其實有心追就掹3分啦。嗰日太陽翻到主場咧，連板2成啊，連板2個啊，將大比數咗到2-2啊。咁其實唔需要話大驚小怪啊！我琴日就睇過，專門睇嗰個視頻啊。佢係講緊每支 NBA 嘅球隊喺季後賽每打多一場，會賺幾多錢嘅。即係基本上我哋每打多一場咧，就會賺到3000萬美金以上。即係門票收入啊，各項嘅收入咧，賺到3000萬以上嘅收入嘅。即係難聽啲，季後賽一場咧夠俾1-2個超級巨星嘅人工㗎啦。同埋 NBA 聯盟，即係其實呢啲錢要分俾聯盟，所以聯盟都係希望打多啲嘅。所以呢啲嘢咧就唔怪大家會有陰謀論，點解係都要翻主場去淘汰啊，或者點啊？呢啲都我覺得都係正常㗎。咁快嘅嘢可能翻去下門票啫。大佢頭先嗰個動作可能罰錢啦，That's all we're going for. Okay, it's a series now. It's 2-2. You're headed back to Denver. What should we look forward to in that game? Just what you say. 咁啊，睇下呢個人數據啦，哎呀，佢一頭就喺痛緊啦。咁1-2-9-1-2-4啊，鳳凰城太陽主場贏5分。咁睇下又係卜卡同 KD 喎，呢兩條友又呢個兩人攞分嘅啫喎。咁啊，卜卡攞36分啦，12個助攻6個籃板嘅，比恩就攞5分 ，KD 攞36分11個籃板6個助攻啊。咁嗱，艾頓得個8分8個籃板 ，OK 字就4分。替補上嚟嘅沙比特咧就攞咗19分啊，就係呢一位啦。終於就黑頭露面啦。咁過去幾個賽季咧，邊個擁有呢一位球員咧？嗰支隊通常都好早俾人淘汰啊！講緊就係沙比特啦。咁好啦，金塊同太陽嘅2-2，湖人就2-1領先金州勇士。咁聽日就會再打㗎啦。因為聽朝早咧7點半就係馬熱火對住等我哋搏嘅第4場。咁跟住馬上咧就金州勇士對住湖人嘅第4場。咁啊唔需要捱夜啦，聽朝7點鐘啊，7點半鐘。咁啊講翻今場波啦，咁啊梅利攞28分7個助攻5個籃板嘅 ，KCP 攞10分。咁啊米高波達11分10個籃板4個助攻嘅。咁啊艾朗哥都攞11分。哇！大飛53分啊！53分11個助攻4個籃板嘅。嗱，連續2場卜卡同埋 KD 都攞高分啦。咁呢隻鑊嘅話唔咩啦？我覺得波達同埋艾頓啊呢兩個防守後援都要諗一諗啊。即係雖然冇呢場波啦，但係我估啊，到位應該係米高波達、KCP、艾朗哥頓嘅。呢3位大哥真係要出嚟幫手啊！